大家好，我係你嘅輔導心理學家多德良，歡迎嚟到為心故事系列第四個故仔《尋尋記》嘅第四集。當傳統唔再只係被保存嘅標本，而係能夠俾小朋友重新去拆解、重組同埋發明嘅材料嘅時候，新年就唔需要一定翻返去原本嘅地方先至係有意義嘅。喺呢一集，狐狸小姐同松鼠仔佢哋將屋企呢個記憶帶到去校園裏邊，佢哋發起咗一場多元嘅文化新年市集。今日狐狸小姐同松鼠仔就喺度商量緊，佢哋要點樣做。狐狸小姐就話啦：如果同學都冇睇過舞獅，我哋係咪可以自己喺呢度做一隻呢？松鼠仔就話啦：做，我哋當然可以做啦。我可以做獅頭，我仲可以幫佢整個鼻添啊！其實傳統會唔會其實就係一盒彩色嘅積木，可以俾我哋去創作同發揮嘅呢？喺課室裏邊，台上面擺咗唔同嘅物資，有紙箱啦、顏色紙啦、毛線啦，有啲嘅舊嘅利是封啦，有啲嘅叮當啦，有啲嘅草圖啦，佢哋兩個人畫咗啲草圖啦，有獅頭啊、紅繩啊、祝福卡等等。狐狸小姐就話啦：舞獅唔係只係喺我舊家鄉先會跳嘅，我哋可以喺呢度跳嘅噃。而松鼠仔就話啦：咁我要加上松果圖案嘅噃，因為佢可以代表我嘅屋企啊嘛。其實新嘅傳統可能就係由舊嘅元素，再加啲新嘅情景，再加埋我哋嘅創意去組成嘅噃。當佢哋做咗呢個用紙皮箱做嘅獅頭之後，狐狸小姐就嘗試帶住佢行出去學校嘅操場出邊。佢見到其他同學都突然間好似靜咗望住佢咁，佢有啲唔係好自然。咁佢話啦：係咪大家覺得我好奇怪呢？係咪其實我講解得唔係好清楚呢？咁松鼠仔就話啦：我哋唔係喺度要表演完美，我哋係喺呢度分享我哋嘅屋企啊嘛。咁狐狸小姐心諗，又係喎，我哋都係好想佢哋聽到點解我哋會有呢個做法，究竟新年係咩啫？柯德勒話：人嘅價值唔係在於被理解幾多，而係在於佢願意為呢個社區貢獻幾多。喺課室裏邊，貓頭鷹老師就話啦：你哋唔係嚟證明啲乜嘢，你哋係嚟貢獻一份節日嘅光。咁松鼠小姐就知道啦。佢話：咁我又將我記得嘅做成大家睇得明白嘅啦。喺學校嘅禮堂裏邊，大家將個禮堂佈置成為一個市集啦，有燈籠啊，有紅紙啊，有各個國家嘅旗啊，有啲農曆新年嘅攤位啦，咁亦都係有呢個手作嘅獅子嘅服飾啦。咁啲同學仔就用呢個新嘅手作獅子服飾，就一路跳緊出嚟，跳緊呢個嘅獅子嘅舞步。咁狐狸小姐就同大家介紹啦，呢個係我哋用紙皮箱做嘅獅頭，重點唔係似唔似，而係我哋一齊將祝福送出去。而貓頭鷹老師亦都好開心咁講：你哋嘅慶典令到成間學校都充滿咗生命。而兔仔同學亦都走過嚟，佢好好奇，佢話：我可唔可以試下戴呢個獅子頭啊？我都好想學下呢個舞獅嘅舞步喎。正向心理學話：適應唔係忘記，
而係創造未來。狐狸小姐話：我會帶住過去，但我唔會俾佢綁住。我想帶住勇敢嘅嗰個我到聽日。而貓頭鷹老師就話啦：你哋今日做嘅係將記憶變成為大家都能夠攞到嘅禮物。夜晚響社區中心嘅外邊，有張台上面擺住新年新做法嘅草圖，將唔同文化嘅元素重新組合，有紅繩啦、楓葉啦、小燈啦、舞獅啦、故事卡等等，亦都有個透明嘅資料夾，上面寫住我講咗出嚟啦。狐狸先生一家將文化帶到呢個新嘅動物王國裏邊。下一步，佢哋能唔能夠將傳統呢個重量變成為一啲創新嘅原料呢？我哋喺下一集傳統負擔或者起點裏邊，再睇下狐狸先生一家係咪真係能夠將佢哋嘅心都改變？我哋下一集見。我係你嘅輔導心理學家多多亮。